琴日已經嚟過一次嘅啦，由於時間趕唔切，今日第二次走過嚟，睇緊呢隻冰標花，喺成條上下起晒熒光緊嘅，天氣仲係好裝嗰隻嘅，我哋而家起貨出嚟，肯定會俾佢失望。好啦，啲總夠佬打賭波都唔一樣，啲聲都唔一樣嘅，好大啲嘅喎。我粗咗都透晒過去啦。這晚在街上偶遇心中的他，兩個決定不聽調換跟他歸家。依家條冰標花又已經做好啦，我哋一齊嚟欣賞下。哦，睇真嗰啲熒光啊，起火真係好靚女嗰隻，係有一隻又真正一隻冰標花出紋勢啦，啲花色係好靈動啊，啲熒光緊係全部透晒過去。嗱，我哋依家攞出嚟睇下自然光，跟手啦。嗱，我哋攞出嚟睇下自然光效果嘅先嘅。哇！再睇下啲背光，手擋住嘅啲臭嘅。上下咧睇真，係完全一啲瑕疵都冇，連紋都冇，成隻上下透晒過去嘅。嗱，你哋有冇睇緊中意呢款冰標花翡翠豆芽嘅？如果睇緊中意同老夫子打返一聲，我要一隻，到時過嚟我同大家講埋。